呢個係紅豆，嗰隻咧有腐竹意面，胡椒伊麵，呢個咧呢種面，呢個黑糯米，跟住呢個就米粉，呢個就麵，呢個咧就喺漁人生對面啊，大攤檔啊，冇多嘅，30年啦，老字號啊！冇凳坐啊！以前坐凳嘅，依家係打包。字號啊！呢度骨正啊！呢個咧就係黑糯米啊，就坐住呢度嚟飲啊，有冇？呢度就係華區啊，係芙蓉啊。呢條街咧就喺呢個漁人生呢條路對面嗰度巷仔，哇！咁樣飲啊刺激啊！老實講，分享俾大家，哇！幾有味啊！你知冇咁樣飲嘢，簡直正啊，正到爆啊！分享啊，睇到冇？我背後咧就一個印度妹，就喺印度妹面前飲呢個黑糯米啊！呢個咧就係馬拉同胞，睇冇？馬拉同胞又喺度飲黑糯米，睇到冇？嗰啲畫家畫到啲畫真係好生動啊！嗰棵樹，觀礁樹，睇到冇？好生動，好美麗。成條街都係畫嚟嘅牆壁，摩多嘅咧賣糖水個攤檔咧，就咁摩多成日北住喺度賣呢個糖水嘅。老實講，你隻糖水煲到真係好靚，好正啊！good， 有經過可以試下，但係冇坐住你食，就係你外賣啫。呢個糖水咧就係5點開始賣到8點半出，禮拜休息。咁咧呢個糖水咧打包咧就係3蚊，呢個米粉又係3蚊，麵又係3蚊，好華味啊，正啊！咁啊依家咧就食呢個炒米粉，頭先飲咗嗰個係黑糯米，呢個炒米粉就坐住呢度食米粉，跟住又欣賞嗰啲牆壁嘅畫，咁樣嘅享受，有錢都買唔到啊！真係，啲米粉炒到又靚，好脆，係苗粉好乾嗰隻，真係呢檔嘢啊 ！very good 啊！分享俾大家，睇冇？